老婆，乜係你啊？你唔好再行過嚟啊！估唔到連啲細路都唔放過。唔係我知我而家講咩都冇用噶啦，啲細路唔係我殺嘅，我唔係想向你解釋，我理遲咗。我知我瞞住你，同佢販毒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啱。不過佢想殺你同埋我啊！所有嘅嘢都係佢一手搞出嚟。我行錯咗一步，我冇得再翻轉頭。老婆，你信我啊！好多嘢都係我唔想噶，係佢逼到我冇路行嘅咋。我冇得選擇，我唔想呃你，我又唔知點同你講好。老婆，收手啦！以後我哋可以喺埋一齊。我同你一齊離開呢度啊，好唔好啊？唔好行過嚟啊！你講我就要信噶啦咩？冇錯啦，佢講大話呃你嘅咋？出嚟！將所有嘅嘢講俾佢聽。講。講唔講？講唔講？係啦，所有嘢都係我做嘅，咁得未啊？你冇嘢嘛？老婆，冇事啦。阿輝啊！阿輝啊！
過嚟啊！想殺我即管過嚟啊！哼，全部係我做，咁咪點啊？我想你哋死好耐㗎啦！而家殺咗你老公，你想報仇咩？咪過嚟咯！啊！去死啊！點啊？你嘅傷冇事啊嘛？姐姐嚟啦！喂，快啲去啦，快啲去啦！我帶咗好多禮物嚟俾你哋啊，唔知道你哋中唔中意咧？過去嗰邊。嗱，每個小朋友都有噶吓，你哋千祈唔好爭啊！大家要守規矩啊！睇下，嗱，你哋睇下唔好爭，每人都有一份噶。你睇下中唔中意？你嘅，好靚啊！你嘅，大家唔好爭，排住隊先，仲有好多噶。我今日特登帶咗好多嚟俾你哋噶。哇！你嘅，唔好爭，幾靚啊！嗱，你哋中唔中意啊？好多禮物啊！邊個要？仲有你嘅。哇！
哇！你睇下我架車幾新款，顏色又靚喎，一定好好玩嘅啫。嗱，我丈夫俾佢哋殺咗，我雖然冇事，但係嗰一次我就爭啲冇命。嗰邊好似有人浸親，快啲駛過去啊！哦，呢一個仇我一定要報。崔瑞英，我想你幫我手。幫手幫咩手啊？啲濕滯嘢就唔好搵我啦。我要你幫我手，我要對付阿 Rock。阿波呢個毒販唔簡單噶，佢喺呢度勢力好大噶。佢殺死我丈夫，我一定要報仇。咁好啦，我淨係幫你一次噶咋，搞掂之後你又唔好再嚟搵我啦。你冇話俾我聽，呢鑊嘢唔係你做，就唔關你事。你想懟冧我啊嘛？吓，我最多同你一鑊熟。使乜咁勞氣啊？我哋合作咗咁多年，你知我咁多嘢，我真係好驚你噶。你唔怪得我噶噃，你而家有埋老婆啦，隨時都想唔玩，我點知你幾時會爆我大鑊噶？你就係太清楚我嘅為人，明知我唔會亂咁爆香口。你拉我落水咁多年，我老婆咩都唔知嘅。咁好啊，橫掂都合作咗咁多年咯，咪繼續合作咯。呢一鋪當我欠你嘅。我老婆條數點計啊？做乜嘢？女人啫嘛，使乜咁緊張喎？以後啲生意由你揸晒 fit，搵錢先至係最緊要噶嘛，係咪？嗯。咩？快啲！真係恐怖，好得人驚。我從來都未見過咁犀利嘅殺手噶。哇！你哋聽我講啦，我講咗出嚟，實嚇死晒你哋。係我親眼見到嘅，我幾乎唔敢相信自己對眼。嗰次啲毒販準備交嘢，佢哋人多勢眾，戒備森嚴，荷槍實彈，火力強大，以為可以順利交易，點知咧就嚟咗個吉他殺手。佢淨係得一個人，呢就獨闖龍潭，真巴閉啊！佢一跳落車，唔理咁多咧就掹槍，砰砰砰，對方還擊，又砰砰砰砰，哇西飛嚟啦！跟住咧槍來槍往，你砰砰砰，佢又砰砰砰，哇總之就係砰砰砰砰，砰砰砰砰，砰砰砰砰，
棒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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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棒棒棒棒，棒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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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棒。話當時嘅環境呢，相當之危險噶，佢淨係得一個人都可以全身而回。信你哋期啦，吹水嘅。係啊，收到啦。吹水啊，抹嘴啊，搞錯啊，信你支旗啊！哇，跟住個殺手咧就殺死晒班爛攤，佢哋連佢一條毛都掂唔到啊！Stop！ 你哋唔信我唔緊要啊，佢話明要對付你哋老細阿窩嘅。呢個吉他殺手獨來獨往，佢好難捉摸噶，而且從來都冇人見過佢嘅廬山真面目噶，見過佢嘅人全部死晒，除咗我。唉，呢個吉他殺手嚟呢度嘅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要嚟殺阿窩。哎呀，唔好咁衝動，佢講下啫，未必做得到嘅。不過咧，佢仲話同阿窩咧有關係嘅人咧，一路都唔會放過嘅。哇，使乜咁大動作啊？佢講下啫，未必做得到嘅。呢條友啊，吹水唔抹嘴噶。啊？咩話？你當我吹水啊？好啊，就當我吹水。不過咧，我唔係齋噏噶，我都有翻啲揸拿噶。嗱，你哋即管睇住嚟啦。你哋遲啲就知佢點樣厲害法噶啦。喂，支啤酒咧就記住數先吓。拜拜。次次都記數，淨係嚟吹水，錢又唔俾，淨係搞搞震冇幫襯啊！得閒唔好嚟添啊！飲酒，繼續飲酒。咁耐嘅？嚟未啊？啊，嚟緊啊！你睇下，姐姐嚟緊啊！姐姐嗰度啊，嚟緊啊，嗰度啊！我今日帶咗好多禮物嚟俾你哋啊！你哋一定中意啫。嚟啦，我哋過去嗰邊先啦吓，行啦行啦。嗱，人人都有份㗎吓，大家唔好爭啦。
個個都有噶，你哋一定中意啫。今日啲禮物啊好靚噶，嗱，不如排隊先啦，唔好爭喎。嗱，你嘅，你嘅，嗱，你嘅，大家唔好爭，慢慢嚟啦，個個都有份噶，嗱。我仲以為你行咗去邊度添？點解一個人企喺度咁悶啊？係唔係有好多嘢要諗啊？你成日都帶啲嘢嚟派俾佢哋嘅。係啊，啲細佬好可愛嘅，我見到佢哋開心，我就開心啦。你係做乜嘢啊？
快衝你啊！喂，好，大佬，你電話？喂，喂，大佬啊！聽講有個吉他殺手要嚟對付你啊！佢好犀利㗎，我已經通知咗大老細啦。得啦，係咁。喂，係啦，你咁急叫我嚟做咩啫？係唔係有啲嘢要我去做？冇咩，幫我落批貨翻去先啦。交去邊個字話俾你知。係咁啊。好啊。我聽電話先。阿明。哦。喂。吉他殺手。得啦，我知啦。放心啦，驚都未驚過。喂，大力啲！佢啊，佢揸住吉他盒噶，應該係佢啦。掟佢上車！喂，哇，大佬，喂，做咩？喂，買手機啦！我冇錢嘅喂。落車啊！你拿個吉他。打人喎！鬼叫你揸住個爛鬼吉他當皮嘅咩？自己攞嚟衰啊！揸住吉他都要打。走。呢一個地方同外面嘅世界真係好唔同。佢哋雖然係窮，但係俾到我一份好和平、好寧靜嘅感覺。點解人要有咁多鬥爭、咁多仇恨？點解佢哋要將個世界變得好似戰場咁樣？你好中意彈吉他噶？呢個吉他係我爸爸買俾我噶。佢好錫你嘅咧。係啊，佢好錫我噶，不過佢已經死咗咯。
佢點死嘅？佢吸毒咯，仲越吸越多添，逐漸咪死咗咯。我教你彈首歌。好啊，好啊，你教我啊，我好想學啊。
嗰度好好玩噶。哦，我都去過。你去過係嘛？係啊。有咩玩咁啊？有馬騎啦，有水遊。我叉完電翻嚟啊，做嘢都醒神啲啦。係啊。我下個禮拜有假期喎，約埋一齊咧。好啊。好嘢，好嘢。嗰個吉他殺手突然間殺到嚟啊！我哋10幾個人喺度，全部都俾佢做低晒啊！好在走得快咋，如果唔係啊，我翻唔到嚟見你啊，大佬。大佬。嚟，翻轉頭。細路，你叫我過嚟做乜嘢啊？有啲嘢問你嘅。問乜嘢啊？首歌邊個教你彈嘅？我再俾多1000蚊你，話俾我知。我姐姐教我噶。我想你幫到我一次。我同你講過噶啦，淨係幫你一次，我幫你唔到噶啦。我可以俾雙倍錢你。我要錢嚟有咩用啊？我唔幫得你噶，我驚我有錢都冇命使啊！最後一次，阿最後。
唔得啊！阿沃周圍刮緊你，好快揾到你噶啦。嗰陣啊，邊個都幫你唔到啊！我唔會走，我要報仇。聽我講，你走啦，我幫你唔到噶，揾個地方匿埋啦。你唔係個矛出槍係嘛？離開呢度，快啲走！咩事啊？行開啊！嗰邊有槍聲，喺嗰邊，過去睇下。唔喐啊！係佢，吉他殺手。
咪喐，走，走啊！你講係邊個？係邊個叫你咁做㗎？係Vanessa姐姐叫我做。點啊，老細？你揾咗個人嚟幫我，佢點樣㗎？佢身上面有咩特徵？佢兩手臂度有紋身嘅。啊，我知。佢就係吉他殺手嚟咩？佢係上頭派落嚟幫我㗎，做咩殺咗佢啊？咁又點啊？話你知啊，將佢斬件，炆又好，燉又好，炒又好，總之逐件食晒佢，冇俾人知啊！我問你，點解你要啲細路幫你運毒啊？你送嘢俾佢哋，我以為你對佢哋好，原來你係利用佢哋，估唔到你都係毒販嚟嘅。我唔運毒，根本冇能力照顧到佢哋。我喺漁村長大，我捱過窮。我嚟咗呢度，識咗阿 Rock， 跟咗佢。我需要錢，班細路都係。你唔會明㗎啦，呢一度只有 Rock 先幫到我哋。等我睇下先啦。係啊 ，Rock 啊，匿埋先啦。Hi Vanessa， 入咪先。嗱，你聽住，呢排風聲好緊，我可能唔可以時時嚟睇你。Vanessa， 你唔使擔心，我存咗好多錢入你銀行戶口，你慢慢使，冇事唔好周圍走，我打電話俾你，我走。呢度好危險，你跟我走，快啲行啊！
翻上去。嗰邊呢？唔好啊！你唔好殺佢啊！喂，做咩啊？發生咩事啫？走。快啲！好衰食啖先啦。好啊，你自己游住先吓，我一陣間翻嚟。啊，你啊真係嚟得啱嘅啫。下個禮拜場拳賽啊，我一定要贏啊！我揾個最 fit 嘅落場啦。我想同你講，啲生意你自己做翻，我唔想做玩偶。唔係啊嘛，大家合作得好地地，你做咩唔玩啊？呢場你唔使嚟，總之我決定咗，關於你嘅嘢，我唔會爆出去，你放心。好，我唔逼你，你中意點咪點啦。係啊，大佬，我就見到貴你數未還嘅。我都係。正屎忽鬼！嚟啊！上嚟啊！上嚟啊！灰色天空塌下半邊，沉痛下載着記憶千篇。過去一起同行共勉，在城內任世態渲染。風中哭泣似是雨點，凝結着血淚，白雪浩天。
從前現在情懷未變，但如何後退到起點？盼血淚延續一點，承諾一點，是真心好友的信念。終告別後仍然有你一起作戰，來創造世上最經典。盼命運延長一點，平衡一點，於生死間處之安然，遠眺望着無形界線，同渡過每一天，隨一生作轉變。
老婆，乜係你啊？你唔好再行過嚟啊！估唔到連啲細路都唔放過。唔係我知我而家講咩都冇用噶啦，啲細路唔係我殺嘅，我唔係想向你解釋，我嚟遲咗。我知我瞞住你，同佢販毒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啱。不過佢想殺你同埋我啊！所有嘅嘢都係佢一手搞出嚟。我行錯咗一步，我冇得再翻轉頭。老婆，你信我啊！好多嘢都係我唔想噶，係佢逼到我冇路行嘅咋。我冇得選擇，我唔想呃你。我又唔知點同你講好，老婆，收手啦！以後我哋可以喺埋一齊。我同你一齊離開呢度啊，好唔好啊？唔好行過嚟啊！你講我就要信噶啦咩？冇錯啦，佢講大話呃你嘅咋。出嚟！將所有嘅嘢講俾佢聽，講。講。係啦，所有嘢都係我做嘅，咁得未啊？你冇嘢嘛？老婆，冇事啦。
過嚟啊！想殺我即管過嚟啊！哼，全部係我做，咁咪點啊？我想你哋死好耐㗎啦！而家殺咗你老公，你想報仇咩？咪過嚟咯！啊！去死啊！真係估唔到我會同你愛埋同一個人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佢而家都已經死咗啦。不如你留喺度同我一齊生活啦。我有自己嘅路要行，我唔會同你一齊。其實我都係為你好嘅啫。你而家單身一個人，無親無故咁，如果同我一齊嘅，都可以大家有個照應啊。我已經習慣咗一個人，我走啦。不過希望你以後都唔好再掂毒品。你放心啦，我以後一定唔會再掂毒品呢樣嘢。咁最好啦，多謝你救過我。你真係要走啊？你諗清楚噶啦！你一個人仲想繼續做你嘅吉他殺手啊？呢個世界有咁多衰人啊，你殺得晒咩？就係憑你一個人，根本冇可能做得到噶！你唔好咁固執啦，好唔好啊？自從嗰日之後，我就再冇見到佢啦，冇人知佢去咗邊，我亦都再冇聽過吉他殺手嘅故事。我過返以前嘅生活。我會永遠咁懷念阿 Rock 同埋佢。
色天空塌下半邊，塵桶下載着記憶千篇，過去一起同行共勉，在城內任世態渲染，風中哭泣似是雨點，凝結着血淚，白雪滔天。從前現在情懷未變，但如何後退到起點？盼血淚延續一點，承諾一點，是真心好友的信念。縱告別後仍然有你一起作戰，來創造世上最經典，盼命運延長一點。呢個地方有太多嘅嘢令我冇辦法忘記，尤其係嗰份寧靜同埋和平嘅感覺。我真係好希望呢個世界每一個角落都可以俾到我呢一份咁嘅感覺。